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要嚟唱一個人，就係呢個出奇工作坊。呢個行 catwalk 咧，佢真係好鬼離譜噶，知唔知啊？歡迎大家嚟到出奇。我咧唔介意佢身材肥胖定係瘦啦，不過你睇下佢對 Elsa 拖鞋，唔該啊，做主持都着得企理啲啦，好冇？作坊 KSSSNM 呢個 channel 啦，係啦，咁大家可能會覺得我有啲奇怪啦，點解咧？咁其實係因為你知啊，你好啦。嗰個你知又好啦。喺入邊同另外一個朋友一齊行 Q 啦，咁我當然就唔係行 Q 啦，我就負責幫佢哋換衫之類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就今日有兩位啦。拍片嗰個唔該唔好嘈啊！咁就有一個攝影師做 catwalk，仲有兩個，即係總共有4個人睇。兒童袖啊！咁就得嚟睇你 video 啦，咁就係咯，咁小開始啦。Music。Hello 大家。你扭囉柚咧，定係做運動啊？加埋咧，你睇下你對鞋，可唔可以攣茄啲啊？做咁樣都得嘅 ，OMG 啊！後面嗰啲片咧真係咧，俾大家睇都嘥氣啦，因為咧好鬼核突噶，所以大家最好唔好睇啊！所以咧今日長人就長到咁，以免咧睇到你哋嬲晒，所以咧就拍到咁啦，拜拜。